大家好啊，我係駿景園分行嘅 Alex 啊。今日同大家睇一個駿景園9座居樓嘅單位，佢去買賣嘅。一入大門，我哋望一望個飯廳，飯廳四正嘅，有窗嘅。客廳方面，非常寬闊啦。我哋出埋個露台度望一望。露台望返開揚景觀啦，內園景。我哋穿過下飯廳入廚房，有輕微裝修嘅，有廚櫃，有洗衣機位，都仲係乾淨企理嘅。廚房都會有窗。我哋行過嚟飯廳同埋客廳中間，呢度有一個工人房啦，或者雜物房，都係有窗嘅。我哋行入去走廊，左手邊一個客廁，都係有窗有浴缸。佢斜對面就係一個細房啦，做咗床嘅，有書台。再入去隔離第二個房間，最後我哋睇埋個主人房，做咗一排大嘅衣櫃啦，望下個主人房景觀，對返馬場景，好開揚嘅。主人房套房一樣係有窗有浴缸，企企理理。鍾意呢個單位嘅朋友隨時打電話俾我，電話係66869880，下次見，拜拜。